騰訊微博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哋係 Twins。咁我哋3點幾咧就落機，咁跟住一上落機兒，對唔住，一上車咧，咁同事們就話俾我哋聽，咁太陽就5點幾就會落山嘅啦，黃昏啊啦，咁樣就想搶黃昏嘅一個光同埋 magic hour 咁樣嘅，咁我哋咧就要搭個幾鐘頭車去到 location， 跟住仲未化妝整頭㗎，就要極速化妝整頭去搶嗰個光咯。係啦，真係好靚咯，咁所以咁講都值得嘅。不過而家真係好攰，攰到嘔。同埋又好好啦，咁我哋第一餐嘅晚餐係非常之豐盛。係啊，我見到佢哋食得好開心。係啊，佢係冇得食。係啊，因為我最中意就係食海鮮，食到而家好滿足。好彩我唔係咁好海鮮嘅啫，所以我 OK。